大家好，又係我哋2025年年會嘅時間啦。今年嘅主題叫做共同破繭，蛻變新生。咁當然我哋好高興啦，又可以請到黃耀仲平博士同我哋一齊開第一場6月14號9點鐘。的確多謝你嘅邀請啊！我哋咧就越嚟越合拍。冇錯。呢個破繭咧，你未講之前咧，我都發現，咦喺我哋嘅輔導嘅當中咧，即係同學嘅當中啊，其實都有好多呢啲繭啊，即係佢自己造成嘅，綁住自己。嗱，呢繭嘅意思咧就係未跳出嚟啊！啊，個題目好有趣，因為好多人同我講，我有繭咩？冇啊，我唔知我繭喎，喺邊度啊？咁你可唔可以講係啊，邊度咧？冇錯啦。佢話我係咁㗎。啊，就叫繭啦，原來。我哋就唔叫佢做揀，佢就叫自己咧做我嘅 self understanding 啊！我不嬲都係咁噶，我咁先舒服啊！我要咁樣做嘢嘅，我咁理解自己啊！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係定咗格喺嗰度咧，其實你好難跳出呢個框框。揀嘅意思咧，即係話你包住自己。包住自己咧就安全啲嘅，亦都咧我同佢哋解釋呢個有少少咧係保護作用啊。我嗯，諗我哋做人做得耐咧，唔多唔少，我哋都知道啊邊度唔好踩入去，係咪嗯，啊？咁係。我哋就構成咗自己好多呢啲防衛嘅作用。似一個安全圈咁樣樣，我喺呢個圈係啊，裏邊咧，我就好安全啦。不過冇錯，圈好似耐咗之後，有少少綁住，或者有少少限制住我，有少少困住我。不過好多人就話咧，係咁噶啦，性格嚟噶嘛，我幾廿年都係咁，冇得改噶係咯。有得改咁樣性格嚟咁，你叫我改，我都改變唔到啦，係咪？係。嗱，我諗嗰個揀咧有佢存在嘅價值嘅。問題咧，我唔係叫你切咗佢，脫離佢，唔要佢。只不過咧，我哋要增加我哋嘅自覺性，咁我先能夠咧突圍而出啊嘛。嗯你下下你嘅思維咧都係向住一個向度、一個方向，嗯，其實你會 miss 咗好多其他嘅嘢咯。係啊，啊，咁呢個真係好有趣啊！嚇，的係啊。確你呢個題目咧定得好好啊，我哋心意相通。題目咁定嘅，今次年會嘅第一講就叫做如何是揀，你在嗯其中嗎？咁我哋就嗯拋呢個問題俾大家，因為點解咧？我發覺咧就係話，好似你話啦，有冇人唔想突破？有冇人唔想進步？有冇人唔想好啲？個個都想嗯，啦，邊個唔想㗎，想噶？但係可以嗎？如何咧？點樣嘅咧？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個迷思啦。嗱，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連嗰個問題都唔知道自己有呢個問題。我係啊，呢個就係咁噶啦，天生噶啦，性格係咁噶啦，改唔到噶啦。唉，冇辦法啦咁。咁我希望大 OK。家能夠咧發現呢個原哦，你話冇辦法咧，就變得好無助啦。係啊，誒、我啲同學咧就覺得我習慣咗，同埋咧我認識自己係咁嘅。接受如咗。果唔係咁咧，呢個唔係我啊。係啦，誒呢個仲好啊！我接受咗自己係咁。如果你將係啊，我變成另一個我咧，我反而唔係咁中意，或者唔想接受。盡管冇錯，呢個我係唔係幾好，不過我就覺得咧，我就係咁噶啦，呢個就係我特徵，係啊，我唔想被改變。嗱，咁呢個就係個係啊，問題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所以我所以企咗喺度咧，就係話嗰個唔係我啊，因為我要真啊嘛。咁啊有陣時就係喺呢啲位裏邊咧，就產生咗一啲嘅迷思，嗯，棘住咗我哋。咁所以嗱，呢個好值得我哋去研究下。呢個就係我想真啲。咁呢個究竟係咪真嘅你咧？定你以為係真嘅你咧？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同埋好多時候，我哋好似人都中意咧，自己呃自己嘅，係咁係嘅嚇。但係啊，係一句咁嘅説話，我舒服好多啦，我又唔使要改變，改變壓力嚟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又係啊，唔知會點好辛苦，咁冇人想辛苦，係咪？係，咁嗯，除非咧，我哋能夠睇清楚我係咁嘅背後係點樣樣。
嗯呢個背後原來我係咁嘅，係因為唔係真係天生嘅，可能嗯係你成長過去有啲唔好嘅經歷，導致你被逼要生存而變成咁樣，而你就話呢個就係我嚟噶啦，我就係咁噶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咩啊？自己都唔知道呃咗自己嘅嘢咯。中國有一句説話，作繭自閉嘅，冇錯啦。個繭係自己 create 俾自己嘅嚇。但係好多人就唔知啊唔知自己原來有個繭，係啊個繭都唔知喎。係啊係啊，不過我咁聽咧，即係今次呢個年會係有好多嘢學，嗯。我哋拭目以待。冇錯，我亦都好期望同大家一齊了解下你嘅揀係乜嘢，同埋係啊，如果好你知道你有揀，你先有機會去改變。如果你唔知係道你係揀，仲俾個揀呃埋你話，你就係咁噶啦，冇辦法噶啦，呢個係性格嚟嘅。咁我哋真係俾自己呃咗之後，真係好唔抵啦咁樣樣。冇錯冇錯，係啊，好期待啊！好期待啊！嗱，我哋嗯6月14號約定你朝頭早9點鐘，我哋一齊嚟講座第一，如何試揀？你在其中嗎？有我嗯，黃耀仲博士一齊同大家分解，係咁先啦。希望到時見到你，拜拜，到時見。拜拜。